水轰轰涌进我心中百劫，千锤百炼断出我万丈豪杰。这岁月几不起，家将破，破将倾。是谁一剑挑不为情？1840年，大英帝國為咗保障自己嘅鴉片利益，恃住船堅炮利，公然向中國發動咗侵略戰爭，揭開咗中國近代史悲壯慘烈嘅一頁。本片以鴉片戰爭前後做背景，描述男拳王林海南喺呢一個大時代嘅一段經歷。喂，以燦，起身做嘢啊！咦，佢哋賣乜嘢啊？賣自己啦，行啦！俾錢啊！哎，行開！哦，大爺，你嘅，好識行啊！當兵當咗10幾年啦，依家朝廷都唔要我啦，呢啲兵器兵服我都唔要啦。嚟啦，求其俾個價我，拎晒佢走啦！喂喂，睇睇啊，有得傾㗎。諗清楚啦嚇，今個月啊算係咁噶啦，今晚記得嚟啊！彩彩啊，邊個都唔會招呼，淨係等你嘅啫。以前呢度好順嘅，記得要試下。唔使等今晚，我翻去交完數就即刻嚟啊！叮得鈴得叮得鈴得叮得鈴得叮啊！表老大啊，咁快走啦，食咗2口添啦。夠啦，聽日仲要出遠門啊！哦，聽講林則徐禁煙禁得好犀利喎，以後我都未必有機會嚟啦。哎呀，你放心啦，我哋老闆同官府入邊嘅大人物啊，關係好好噶。希望係咁就好啦。好啦，咁你慢慢行咯，啊，記得早啲翻嚟啊！哎呀，伍老闆嚟咗啊，斟茶。睇嚟今晚你哋生意都唔錯。係啊係啊，聽講林則徐禁煙，仲禁得好犀利添噃。林則徐係啊，我就唔怕佢啦。中國4000幾年來，試問有邊個做官嘅係唔中意錢嘅？我相信林則徐亦都唔會係例外嘅。啊，咁又係。有刺客啊！保護林大人走先。
多謝英雄相救，請問高姓大名呢？在下林海南係廣佛鑄造廠嘅老闆。原來你就係南拳王，你間廠出嘅兵器同你嘅功夫一樣咁出名啊！過獎過獎。快啲，快啲啊！小人嚟遲，令林大人受驚，請賜罪。我呢次南下奉命禁煙，竟然被行刺，呢度四周圍烏煙瘴氣，無法無天。你身為朝廷命官，點做嘢㗎？你邊度去咩嚟？好味。咪個掛住食啦，小姐到㗎啦。邊度有咁快到啊？老闆嚟多碗啊！喂，福伯，我哋翻嚟啦！係咪咧？小姐到啦！喂，嚟！小心啊！唉死啦！又會咁熱嘅，見到啲食埋先啊，唔好嘥。福伯，小姐翻嚟啦！阿爹咧？哦，老爺最近好忙啊，欽差大臣嚟咗，佢係忙於搞禁煙嘅事，所以咧咪唔得閒嚟接你啦。表姐。明英幾年冇見，一見你又喺度食緊嘢啊！你睇你啊，食到成個包咁啦！你睇下你啊，着到鬼咁馬路啊，仲戴埋鎖鏈添啊，古靈精怪！哼，呢個係陀錶，要嚟睇時間嘅。哇，好得意啊！本來咧準備送俾你嘅，而家慳翻啦。唔好啊！小姐啊，我中意啊！行得噶啦。我嬲啊！嗱，表姐啊，唔好嬲啦，當我講錯嘢咯。俾我啊，睇下點先啦。如果再係咁樣發展落去，中國人遲早會變晒煙民同埋病夫。哼！唔止咁啊，其實洋鬼子對我哋虎視眈眈，遲早實有事嘅。我哋嘅兵力點啊？我哋兵工廠出嘅軍火，唔係太好。爹，哦，翻咗嚟啦！伯父，爹啊，做乜唔去接我船啫？我有事同林大人商量啊嘛，叫林大人啦。林大人，坐啦。我哋10年同窗，又一齊做官，我同林大人係亦師亦友啊。係風雲啊？啊，有冇帶啊？帶咩？炮圖係嘛？梗係有啦。仲有咧？你話你買？你唔接我船，唔俾。唉，好啦好啦，唔好阻住我同林大人傾偈啦。林大人失陪啊！炮圖係用嚟參考人哋嘅技術，提高我哋自己嘅質素。不過以我哋兵工廠嘅規模，我怕廣佛鑄造廠點啊？可唔可以幫到手啊？得就得，但係唔知林師傅肯唔肯喎？去拜訪下佢啦。師傅，阿哥，冇玩。哦，師傅。師傅，師傅，你過嚟睇下，把刀好利噶，呢把刀我練咗成100次噶啦，好嘢嚟噶。把刀仲未得嘅。師傅好嘢，師傅，你師傅幾犀利！嗱，我都話咗噶啦，我把刀使得咧。你睇，咁樣嘅刀點用嚟打仗？師傅，我已經冇晒計噶啦。個人有腦就唔會冇計。
喬生，師傅，將我喺佛山帶翻嚟嘅嘢攞出嚟。哦，肥波，師傅，同我準備香同炮仗。係今日我就教你哋做一把五行八卦刀。宇宙歸五行，人體有五臟，萬物造化都離唔開金木水火土。刀雖然冇生命，但係只要將五行之氣打入把刀度，就可以令把刀同人一樣有經脈。肥波，師傅，綁5個炮仗喺支香度，我哋要喺炮仗爆完之前完成佢。阿旭，點放？係師傅。真金不怕紅爐火，樹木燒不盡，刀劍入乾坤。師傅，水銀瀉地，無孔不入。好嘢，師傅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大人，到啦。哇，好大喎間廠，咁大間廠點解冇人嘅？不如入去睇下咯。阿關，你留喺度，我同關大人入去啊。係大人。阿旭，繼續釋放。寶刀，好嘢！真係大開眼界啊！唔敢當，關大人、林大人，你哋過獎啊！呢把刀你中意嘅，我送俾你。啊，多謝。呢次我哋嚟係有緊要事同你商量嘅。咁樣啊，好啊，請入邊坐。嗯，肥波斟茶。係，請。哦，請坐。請。兩位大人嚟揾在下，唔知有乜嘢事呢？係咁嘅，林大人初到廣東未復出巡，俾人行刺，好彩林師傅相救，所以特登嚟多謝你嘅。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兩位大人實在太客氣，我路見不平，拔刀相助啫。而家國家內憂外患，鴉片毒害民生。如果民間多啲你咁嘅人，國家就有希望啦。飲茶啦。請茶。請。肥波啊，你出去先。我都想出去行下，成隻馬騮咁。肥波，你帶呢位小姐出去四圍睇下。哦，呢邊啊。兩位大人太抬舉在下啦。而家啲洋人對我哋中國嘅野心好大，佢哋船堅炮利，而我哋嘅兵力懸殊，萬一打起上嚟，真係不堪設想。我個女鳳雲由外國帶咗張炮圖翻嚟，想請你哋幫朝廷鑄造大炮，同時成立民團。我只不過係一介武夫，平民百姓，對西洋嘅技術更加少接觸。如果要肩負咁大嘅責任，我怕會辜負兩位大人對我嘅期望。林師傅，國家興亡，匹夫有責，
我睇你唔好推遲啦。師兄，你幾時走啊？過2日就走啦。打佢打！嗱，你睇係唔係好好打咧？點啊？你都玩啦！你係做乜嘢？師叔，同類相殘，何苦呢？放咗佢哋。係師叔啊，佢咧係同林大人、關大人一齊嚟噶。哦，係啊，我哋係帶炮徒嚟呢度做大炮噶。阿彌陀佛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師傅唔該快啲啦，佢俾蛇咬親啦，快啲救佢！係咁，抬佢入去先。師傅，師傅，有人俾蛇咬親，師叔叫你快啲去啊！兩位大人，失陪一陣。撳住穴位，唔好俾呢度擴散啦。蛇毒攻心，肥波，師傅攞隻碗嚟。哦，撳住個頭。好彩嚟得快，佢而家穩定咗，好好照顧佢。林大人、關大人，等我嚟介紹，呢位我師弟尋空。我哋自細一齊喺少林寺長大，後嚟我落咗山設館行醫，佢就皈依佛門。佢呢次係嚟幫寺院鑄個銅鐘。哦，幸會幸會，我都唔阻你啦，我哋走先啦。行啦。林師傅請留步，照顧病人緊要啊！請，阿旭、肥波送客。係，請。而家情勢緊急，唔可以再等，立刻組織民團，加緊訓練。好，你哋要鑄大炮。係。呢種空氣塗炭生靈，罪孽深重，唔通你忘記咗師傅嘅教誨啦咩？先師嘅教誨絕對謹記，不過國若破則民殘，家若破則人亡，洋人對我哋嘅威脅好大，我點可以坐視不理？塵世上眾生皆可成佛，又何敵可言？阿彌陀佛。呢個係大人封館啊！哎呀，係咯，呢一隻唔係紙老虎，喺城門口殺唔到佢，而家就麻煩。理得佢係貓啊，抑或係老鼠啊？反正做人都係為咗錢啫嘛。只要你出得起錢嘅，保證有人肯為你賣命。我哋呢個月運數好多錢，你想分錢，搞掂冧得除先啊！呢個問題好容易解決啫，不過你哋要配合我。你瞌眼瞓啊？扶穩啊嘛！唔好意思，再嚟過。
3更啦，頂唔順啦，飲杯茶先。師傅，佢瞓覺喎。而家好夜㗎啦，你哋去休息啦。哦，咁你咧，師傅？我要研究下呢支手提炮。師傅，鬼佬支炮咁大，我哋支炮咁細，夠唔夠人哋冚㗎？誒，話你懵啫係懵啦。楊貴支嘅炮咧就大而無當，而師傅嘅炮咧就短小精幹。多嘴啦你，大有大嘅好處，細有細嘅優點。我呢支炮靈活好用，又攜帶方便。係嘅，係嘅。師傅啊，咁我哋瞓先啦。係啦。哦。嘿，師兄啊，等我嚟啦。哦，唔該。喂，阿旭，我托10幾轉啦，輪到你啦。唉，尋晚做炮做到3更半夜，翻到去洗下衫沖下涼，搞到天都光晒，先至有得瞓啊！鐵打嘅咩？今朝唔使放葫蘆咩？誒，葫蘆咩葫蘆啊，師兄？肥波，今朝佢係咪同你捉蟋蟀啊？嗱，肥波，俾個機會你啦，而家師兄頸渴，快啲沖壺茶嚟飲啦，快馬啦！咁仲使唔使攞啲嘢嚟食啊？飲食飲親梗係要食噶啦嘛，仲使講嘅，快啲啦，白痴！白痴，你個白痴啊！喂，肥波啊，叫你沖茶，你行出街，而家叫你遊魂啊！廚房裏邊咩都冇啊，咁要去街度買咯。咁你唔好等我哋食完飯先翻嚟啊！得啦，成日都要我周圍騰，仲話要我食飯前翻去喎，我就偏偏食完飯先翻。肥波，吓咁啱嘅，我哋你講啦，我哋嚟揾你哋嘅。係咩？咁一齊行咯，行啦。喂，肥波，你搞邊科啊？做少少嘢都扮吞嘅。請關小姐，你哋嚟咗啊？請坐，請坐，坐啊！乜咁錯檔啊？梗係請人入去坐啦，呢度咁污糟。唔使啦，我哋攞啲糖水同埋點心嚟俾你食嘅。啊，關小姐咁客氣啊？小意思啫。林師傅咧？哦，師傅喺書房，我同你叫佢出嚟啊。唔使啦，我哋擺低就走噶啦。坐多陣添啦，一場嚟到，肥波你仲唔去？去咩？人哋都話走咯，攞碗出嚟啊！好啦，我去啦。關小姐，師傅，林師傅，咁錯檔啊？講咗師傅，係啊，隨便坐。肥波，斟茶。講咗啦，師傅。我哋攞啲糖水同埋點心嚟俾你食嘅。關小姐咁客氣啊？講咗啦，師傅。小意思啫，你哋做炮好辛苦噶。你言重啦，關大人睇得起，委託我哋做炮，實在榮幸。講咗未啊？你哋師徒嘅感情真係融洽喎。係啊，師傅對我哋不知幾好啊，好似親兄弟一樣噶。係啊，好似你對肥波喬三咁冇大冇細。碗嚟啦，碗嚟啦！嚟吓，一齊食啊！好啊！我煲咗咁耐，要食多碗噶。一講到食就冇晒儀態，失禮人啊！嚟，食得噶啦，等我嚟，得噶啦。哇！食我呢碗啱食噶啦，食啦，試下呢碗啦。食我呢碗啦，呢碗好味道啊！食我啦，客氣噶，試下啦。嚟啊！唔該晒，吓，俾你啦，你食先啦。林師傅，唔該。係咧，嗰日你咪話去捉蟋蟀嘅，有冇捉到啊？有，不過好耐冇玩咯。好耐？幾日都算好耐嗎？玩物喪志。林師傅啊，我哋都要翻去啦。留多陣添啦。阿添執嘢。等我哋嚟。唔使啦，過2日我阿爹生日，到時咧你記得一定要早啲嚟喎。一定嚟。我哋走啦。好聲行喎。唔好唔記得啊！記得。一定要嚟喎。再見。再見。再見。
再見啦，再見。阿旭，啊，嘿，師傅，係唔係要我送客啊？扎馬，隻狗炷香。連波，你都係。阿昌啊，爽手啲啦，啲人客就到噶啦。唉，得啦，好快噶啦。添啊，你過去幫幫小姐手啦。哦，小姐，等我嚟啊，等我嚟啊。睇住啊，小心啲啊！得啦。啊，真係好得意喎！啊，仲好香添啊！香香聲，大吉利是啊！快啲咧，口水講過啦。係。表姐啊，一陣間林師傅係咪帶埋啲徒弟嚟舞獅助興啊？好衰噶！快啲講啊！你究竟睇中咗邊一個啊？咁唔好嗲你啊！乜你唔係10月芥菜啊？你仲講？喂，皮波，起身啦！咪玩啦！過嚟，過嚟！大家聽住，今日係關大人做壽，你哋要醒醒定定，規規矩矩，知道嘛？知道，知道。起鼓！起鼓！爹啊，快啲嚟吹蠟燭啦，然後咧就黑埋眼許個願，好靚㗎。你真係古靈精怪。快啲啦！呢啲梗係0千咁嘅西洋學翻嚟嘅，真係夠晒特別咧。冇辦法啦，呢個寶貝女自細就冇咗娘親，俾我縱壞晒。佢中意點咪點咯。好啦，我就許個後娘嚟管住你啦。話知你啦。啊，林師傅嚟咗，喂出去。你哋嗰邊準備。係。呢邊。關大人，恭喜恭喜，恭喜關大人！恭祝關大人身壯力健，咁就係國家之福啦。多謝，請到入邊坐啦。關大人請留步，向關大人祝壽。係。關龍，林師傅佢哋好有你心噃。啊，林師傅好特別，你實在太好禮啦。少少意思，大人唔好見笑。關大人真係熱鬧啊！唉，關大人今日做壽，點解唔俾張請帖我哋啊？不過今日係大喜日子，我哋顛地先生話一定要嚟，祝關大人你啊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啊！回家招呼客人。係老爺，兩位先生請，請坐。誒，管家，呢份禮物係俾關大人。哦，多謝。阿爹啊，應該要採青噶啦。好，阿添，攞個雀籠去後院。呢隻雀唔嚇得㗎，嚇親就唔識唱歌㗎啦。我個女走咗咁耐，全家就咗陪住我㗎咋。關大人請點正。好啊，開始。請。
所徵，觀百態，點又精，定世情，點額頭，靈彩現，鴻福齊天，壽連連。去！好嘢啊！知知好嘢定人好嘢？兩樣都好嘢，唔係咩？我以為你講肥波添，唔係咩？喂，中游乜嘢啊？等多陣添啊！林大人，顛地先生想同你傾下。道不同不相為謀，有咩好傾？林大人唔好誤會，係善意㗎。請。炮仗就嚟燒完㗎啦！林大人啊，顛地先生話今日係初次見面，少少禮物請你上。放肆！則徐話唔同你合作啊，佢一定要禁煙。咩話？佢夠膽同我作對？哼！You stupid pig！ 走，走嚟！我唔會放過你。拉晒佢哋，行。起身啊！馮英館，周圍手啊！我哋起身。哎呀！捉晒佢！打死啊！哎，仲睇唔見？我走！行啊！行啊！快啲快啲！哎呀，而家咩環境啊？仲喺度玩，快啲走啦！哎呀，伍老闆嚟咗啊，坐啊，嚟飲茶啊！係咧，生意點樣啊？哎呀，鬼影都冇隻啊！拉乜嘢啊？拉俾鬼聽咩？哎呀！哎呀，你唔好拉啦，手啊！唔好嬲啦，我幫你趕走晒佢哋啦。由嗰邊手，係。奉林大人之命，要查封你哋嘅煙館。哎呀，咁點算啊？全部搬走。係。跟我去第二度。係。哎呀，唔好喺我煙啊！
差好遠，要繼續苦練落去。係嘅，繼續苦練。操拳啦！江水轰轰涌进我心中百劫，千锤百炼断出我万丈豪情。这岁月几公顷，家乡破，破江情。是谁一剑挑不为情？江水轰轰涌进我心中百劫，千锤百炼断出我万丈豪情。这岁月几公顷，家乡破，破江情。是谁一剑挑不为情？我哋練武之人應該以德為本。我哋練武為咗乜嘢？為國為民，國家堅強。你哋有咩事啊？余大人，咩事要勞煩你親自嚟啊？我奉欽差大人之命，請顛地先生跟我翻去。我哋大人出咗去噃，咁樣循例都要守一守嘅。隨便守。大人咩都守唔到喎。既然係咁，收隊翻去。收隊。快啲！企定啦！余大人，我哋幫你捉到個鬼佬啊！你哋係咩人啊？我哋係林海南屬下嘅民團。佢帶住鴉片化妝偷走，俾我哋喺江邊截到。大人，小心你頭頂嘅烏紗帽。點樣處置顛地先生係我哋官府嘅事。你係幫顛地鬆綁。我實唔會放過你哋。師叔啊，今次我哋民團立咗大功嘞噃。係啊，我哋成立民團係為國為民啊嘛。咁我哋今次咪有埋威啊！梗係啦，我哋捉咗個販毒嘅鬼佬，幫手禁煙除害，睇怕今次都要加官進爵咯，嚇！進爵咁係咪即係要大餐一餐啊？係啊，除咗食嘢同瞓覺，就冇嘢識諗噶啦。我日日都會諗好多嘢㗎，不過唔知點解咧，諗完啦唔記得咗㗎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你成日都諗住點樣食啊，點樣屙同點瞓啊嘛。你笑我？幾好，玩乜嘢？民以國為重，國以民為本，做少少嘢就諗住回報，點成大器？大人到。你同我一齊上去啦。係，林大人。大家請起。謝大人。
可以開始燒煙嘅啦。開始啦！開始燒煙。點火！林大人，洋人呢次真係俾你收服咗啦。冇咁簡單。我知道洋人有所行動，可能由虎門攻入廣州。天門，你準備出手虎門？係，大人。請查。義律先生，我諗唔可以再拖，你又冇能力處理。我有個辦法，好有效嘅，就係逼你哋英國政府向清廷施加壓力，就話林則徐徇私，損害兩國嘅共同利益，到時啦喎。冇錯，都係中國人識得對付中國人。聽住，假如唔成功，我就會開炮打入廣州。英國嘅茶，只有英國嘅狗先至識欣賞。好聲啊！師兄，你哋去邊度嚟啊？我帶佢哋去睇湯老虎，點知跌咗落去。阿彌陀佛！呢幾位小師弟入咗佛門先至係幾日，尚未調教。你身為佛門子弟，點可以帶佢哋睇埋啲咁殘忍嘅事咧？快啲帶佢哋淨身，然後閉門思過。係，行啦。嚟啦，快啲嚟抹身啦，跟住冷親啊！喂下，等哥哥幫你抹面。明心悟性，陳浩，你悟出咗啲乜嘢啊？師父，弟子唔明白。近日有猛虎危害村民，如果弟子在場而唔殺猛虎，咁罪孽應該歸於邊個？罪孽歸於猛虎，但係見死不救，罪孽更深。師父意思係，路逢險處難迴避，事到臨頭不自由。佛家有云：我不入地獄，誰入地獄？陳浩，千祈唔好固執啊！肥波，我都話啦，呢隻棺材釘咧吓。係。你。知你冇事嘛？追啦！哦。哦。知。你睇下，佢哋。師兄啊，究竟咩事咧？我點知啊？聖旨到，聽講林大人被貶啊！啊！分話俾師傅聽。你知道林則徐於廣州期間處事不當，
即日起削奪其欽差大臣之職，發配邊疆。謝主隆恩。搞掂之後就開飯啦嚇。哦。阿旭，肥波，去邊嚟啊？而家咩時辰啊？趕翻嚟食飯啊？師傅啊，我哋食咗噶啦。而家你哋放假咩？隻手做咩啊？冇嘢。冇嘢，放開隻手。又同人打交啊？快啲講啊！唔講啊，罰你2日冇飯食啊！我唔小心撞到啫嘛。撞到？額頭瘀咗，條頸紅晒，點撞㗎？撞多次俾我睇下。仲唔講啊？連覺都冇你份。師傅啊，佢點同人哋嘈起上嚟咧，我就唔知啦。佢點俾人打咧，連佢自己都唔知喎。俾人點打都唔知，出手都唔輕，外皮咪太重，但係傷入經脈。你到底得罪咗邊個啊？冇啊，一男一女，古古怪怪咁喎，佢撞跌我啲嘢咯，咪同佢理論下咯。點知我未講完咋，就搞成咁啦，根本就睇唔見佢點出手啊！異域邪教，師傅啊，佢醫唔醫得翻啊？唔死得嘅，用百花釣魚散敷下就得啦。係，師傅啊，我哋啱啱想還手咋，就見到朝廷有聖旨到啦，送去林大人公堂噶，聽講要貶林大人啊！小人林海南叩見林大人。林大人息怒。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我本為民，為何奸人當道？大人，我已非官，還守定中間。林大人，請恕無法。大人命我定中間，禁煙除學莫等閒。丹心不派而要之，根深海旁風搖動，水晶無仇月應斜。英國艦隊直逼廣東沿海，威脅清廷。關天培臨危受命，鎮守虎門。呢次出守虎門，有你嘅寶刀相助，可以大壯軍威。不過，我最擔心嘅就係呢個女。關大人，有我同林大人喺度，你即管放心啦。爹啊！我已經20幾歲啦，我喺外國讀書嗰時都係自己照顧自己啦，何況而家喺自己屋企，你唔使擔心我㗎。傻女，你讀書嘅時候係太平盛世，而家喺大敵當前，天黑啦，你哋早啲翻去啦。爹啊，俾我去埋服侍你啊吓，我識照顧病人㗎吓。你去埋，邊個同我照顧隻雀啊？明英，你兩個嘅感情係最好嘅。你要多啲陪下佢啦。送君千里，林師傅請回啦。關小姐，時候唔早啦，我哋就喺呢度目送關大人一程。爹，唔好喊啦！唔會有事噶，伯父實會翻嚟噶。
You better to close the iron mill factory soon. 如果你做唔到，我一定玩死你。你想富貴嘅，就一定要咁做。歡迎，歡迎。秀玲，嚴基呢？唔使歡迎啦，冇錢我係唔會嚟嘅。以前你哋嘅對手係著名嘅南拳王，佢武功蓋世，難逢敵手。上一次喺城門口刺殺欽差大臣，你啲手下撞到佢，冇一個係佢嘅對手。唔使再講啦，上次嘅事未搞掂，但係我哋冇收錢。我今次嚟呢度係要收埋啲尾數，同時要為啲手下報仇。好，其實我哋仲可以合作，做多啲買賣嘅。林海南而家係朝廷嘅重犯，我唔理佢係生係死，你哋一定要幫我搞掂佢。哼！事成之後，我一定有辦法幫攞到廣東兵權嘅，咁樣到時我哋就真係如虎添翼咧，話唔定仲可以攞到成個。等我哋收咗尾數先，其他慢慢講。好，咁你隨時準備出發啦。教主，你聽到啦？如果我做咗將軍，令邪教就可以霸佔整個中原。到時以後嘅事以後再講，縮開你隻手。叮得令得叮得叮。肥波，做馬騮戲啊？幫手做嘢啦！做嘢咧都要睇日子㗎。今晚係中秋，叫出面啲人早啲收工。好啊，好，嚟收工。肥波，過嚟啊！啊！做咩啊？誒，同我哋一齊去行燈市啊，得唔得啊？好啊好，但係師傅唔俾㗎。咁點啊？唔知啊，諗下辦法啦。師傅，師傅啊，師傅啊，今日中秋噃。我哋要助跑嘛。我知，但係每逢佳節咧就倍思親噶嘛。入去問下師傅啊嘛。我去咧實鬧嘅，不如你兩個去問啦。阿妖，你做咩啊？神不守舍咁嘅？冇嘢，冇嘢。唔好諗咁多啦，一齊去試下咪仲好。行啦。林師傅。嚟咗啊！林師傅，我哋帶咗啲月餅嚟俾你哋食啊，係我哋自己做嘅。乜咁客氣啊？冇去行燈市咩？冇啊，咁多人好逼㗎。兩個女仔行好危險㗎。咁不如我哋陪你一齊去啊？怕唔怕阻住你哋做嘢啊？唔阻。好啊好啊，多啲人熱鬧啲啊嘛。咁不如而家去啦。師傅，乜唔使住爆啦咩？咁你係咪唔想去啊？行啦行啦。明英呢個嚟㗎，唔該。關小姐添。哦，咪喐啊！呢個我㗎。緊張得你啊！
行啦，四皮波。小朋友，呢個俾你啊！啊，仲有啊！皮波，俾多2個錢入我數。又係我啊！喂，條衫咁你俾啊！舊數未清，新數冇得傾。喂，美英，去嗰邊食嘢啊！好啊，你哋去啊，我哋睇戲，好啊！誒，行啦。好嘢！關小姐，外國有冇啲咁熱鬧嘅節日？冇啊，我喺學校都好少出街嘅，就算喺屋企，阿爹都唔俾我周圍去㗎。林師傅啊，你覺得我阿爹呢一場仗有冇得打呢？放心啦，關大人鴻福齊天，一定會贏嘅。希望係咁。求咩啊？去嗰邊睇下啦！拜得神多，自有神庇佑。請上香。施主，請。天后廟入去啊！師傅，關大人有急信到，話虎門危急，需要多啲炮火啊！兩位我哋走先，喬生你留低送兩位小姐。係。阿旭、肥波跟我翻去。係。師傅，好聲。師傅，我哋幾時送炮去虎門啊？聽日啊，要行幾多日啊？平時係4、5日，而家烽煙四起，可能要耐啲。要耐啲，咁即係幾時翻得嚟啊？夜啦，大家去休息啦。入去封廠。係。咩事啊？你哋老闆喺唔喺度？我師傅唔喺度，你揾佢咩事啊？查廣佛鑄造廠主管林海南私設民團，鑄造大炮、火器，謀反之心超然，勒令即日封廠，解散民團，緝拿林海南歸案。有冇搞錯啊？你不如話殺人放火奸入老娘。我哋要忍啊！三門我頂住
阿忠，停手！師兄，你護炮走先。阿旭、喬三，跟我嚟。係。順我者生，逆我者亡。林海南呢個禍根一定要剷除，同我炸平呢間豬造廠。係。肥波，肥波，師傅，好多清兵追緊嚟啊！陸路封死晒啦！阿旭，扶肥波上車。係。陸路唔通，我哋由水路走。
師傅，啲船出晒海啊！你幫攞隻樹枝俾佢咬住，快啲啦！佢點啊？燒得好厲害，快啲搵啲水翻嚟。點啊？老闆有冇水啊？有啊。咦？你咪林師傅個徒弟嚟嘅？係啊。係我啊！你唔記得我啦？我俾毒蛇咬親嗰個咧，林師傅教翻我噶。啊，得啦，一陣慢慢俾你啊。借咩？快啲！林師傅，你點會喺度嘅？我哋送緊啲炮去虎門，天就黑噶啦。佢又咁樣，不如去我屋企嗰度休息一晚啦。好啊。唔該晒你喎。你呢次一箭雙雕，真係冇得彈啊！咁都係多得余大人你嘅配合啫。只不過林海南一日未除，一定仲會有手尾嘅。你放心啦，我已經廣布線眼。袁洪緝捕，佢今次一定走唔出我嘅手指罅嘅。好啊，咁我哋就一於齊上齊落，唔憂寂寞啦喂。余坤，我問你，點解封住做廠解散民團啊？對唔住啊，大人，我擋唔住佢啊。關小姐，你有所不知㗎啦，林海南私自鑄炮係意圖造反啊！咩意圖造反啊？鑄炮同成立民團係林大人嘅意思嚟嘅。啊，咩林大人啊？佢已經被貶啦，乜你唔知道咩？啊！你兩個奸賊！關小姐，女仔之家咪理咁多事啊，不如你關心下你阿爹仲好啦。你唔管得咁多噶啦，不如搵個人嫁咗佢把啦。同我搵人監視佢。佢一定會幫我哋揾到獵物出嚟。
點解你要放咗隻雀啊？等佢去跟佢嘅主人啦。嚟啊，肥波，飲咗啲藥先啦。師傅，佢點啊？退咗燒，但係個腦震壞咗。師傅，你有辦法㗎，一定要醫好佢啊！好好照顧佢。阿斌，同我搵隻船，我哋要趕去虎門。哦，冇問題嘅，師傅。等陣，麻煩你去關府通知兩位小姐。好啊。咪咁啦！祝我哋合作愉快，飲杯啊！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中國幾千年來，試問有邊一個清官係有好嘅下場㗎？啊 ？You are damn right。Oh yeah！ 佢哋講乜嘢啊？我都唔知啊。咁佢哋有咩咁好笑啊？大人，我哋已經揾到林海南嗰班人啦。余大人啊，呢個係你表現嘅機會啦。你放心啦，呢次林則徐都幫唔到佢，佢一定死梗㗎啦。嘿，我要親手殺咗佢。我都要去鏟下煙南。林師傅，呢把寶刀都係你啱用啲。寶刀依舊，人面全非。關小姐，最近發生咗咁多事，真係始料不及。關大人出師虎門嗰陣，曾經叫我好好咁照顧你，估唔到一語成讖。其實國家興亡，匹夫有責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咁完成呢個使命。家父有你咁嘅朋友，佢喺九泉之下都可以安息。同佢翻入去。佢因為互炮震傷咗大腦，搞到神志不清。林師傅，你以後打算點做啊？而家國家危在旦夕，生生死死，死死生生，我又點可以置身於度外？林師傅，林師傅啊，我已經揾到船啦，聽朝出發㗎啦。好，兩位小姐，我另外準備咗啲房啊，請跟我嚟啊！你哋早啲休息，聽朝一早出發。係。林師傅啊，等多陣啦，隻船未到㗎。今次傳教得到你嘅幫忙同照顧，我哋真係好感激你。應該咁做嘅。
我要拎佢，唔好咁啦，肥波，裏面啊！好啊，嚟過嚟啊，玩啦！小心啲啊！有冇事啊？林師傅啊，你不如留低佢等我照顧啦。等你辦完事之後，再翻嚟接翻佢都未遲噶。我哋而家係通緝犯，留低佢，咪盞連累埋你。而且佢而家變成咁，唔好咁啦，肥波，玩咩啫？邊個啊？唔好玩啊！我哋啊！你做咩？你唔見咗啊？大人，佢哋準備離開啊！好，小心啲，埋去捉住佢哋。係，大人，親自海造殺死佢。天地先生，唔可以再失手嘅。我哋點會失手？睇住我哋點就殺佢。過嚟，瞄準佢哋啊！快啲！快啲！師傅，你嚟死㗎！開槍！你哋走先。肥波啊！肥波，你醒眼啦！肥波，肥波，你唔好死啊！肥波，肥波啊 I use your own explosive to blow your arm。哇！師傅，佢哋打炸藥啊！肥波，走啊！肥波，肥波，炸佢唔死喎！咩話？你哋去嗰邊。肥波，波，係，打死你！走啊！快啲走啊！開槍！走啊！走啊！衝啊！哼！呀！
妖女起壇觸發喎，快啲入去攞兵器。好。喬生，快啲去救人啦！係師傅，師傅，快啲走啦！
林海南將大炮成功運往前線，並投身於轟轟烈烈嘅民族鬥爭之中，成為一代嘅英雄。江水滉滉湧進我心中百劫，千錘百煉斷出我萬丈豪情。這歲月既風起，家將破，我將情。是誰一剑挑不為情？問大地為何經山河破碎遭人記錄？看人間卻為何到處離愁未必經不平？為我一身正氣，壯河山照汗青。用我的心去留存這世間一點真，用我的身去築去血肉長城，用我的血去灑遍中華大地，向我英雄本色，向我英雄本色。